呢個真係邪惡到一個極點嘅小食。有冇身為香港仔嘅你係未試過嘅呢？香港舊街頭嘅一個超級經典嘅小食，我哋一齊嚟一個神還原啦，好冇？激脆炸魷魚酥，因為成本上漲嘅關係，而家香港都好少有得賣㗎啦。但係如果自己喺屋企整，仲係非常之划算嘅。好，我哋首先將魷魚咧切做一條一條先啦。呢一啲嘅魷魚酥呢，喺一般嘅超市啊或者街鋪咧都有得賣㗎啦。咁用剪刀嘅效果咧係更加好嘅。我哋慢慢將佢一條一條咁樣剪出嚟啦。因為我呢一隻呢係大魷魚啊，如果你遇到啲魷魚酥係太長嘅話呢，你就將佢一分為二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剪好咗之後呢，就將佢擺落個盤嗰度呢，跟住之後呢，就洗乾淨佢啦，徹底沖洗1分鐘。第二步就係醃魷魚啦。咁醃魷魚之前呢，都要擎乾晒啲水分㗎，用廚房紙，咁樣先確保呢魷魚能夠呢係沾上啲味道㗎。咁首先就係胡椒粉少少啦，五香粉少少啦，黑胡椒粉少少啦。咁我呢隻有鹽分嘅，如果你冇鹽分嘅黑胡椒呢，你可以用雞粉呢加翻少少代替嘅。之後就係紹興酒啦，作用就係去腥同埋增加一啲嘅風味嘅。跟住用手呢係攪勻啦，同埋令到啲魷魚呢索咗啲嘅調味料先。咁我哋就會擺雪櫃呢最少1個鐘嘅。咁1個鐘之後翻嚟啦。咁我哋上炸粉前呢，再次呢係擎乾啲水啦，用條毛巾呢或者用濕紙巾呢係將佢印乾晒，咁確保魷魚呢係唔容易甩粉嘅。跟住我哋準備一個小膠袋，呢個小膠袋重要啦，佢係上粉嘅好工具嚟嘅。之後加入生粉70克，之後加入麵粉70克，咁粉同粉之間嘅比例就係1比1啦。咁我哋呢就將啲炸粉調一調味啦，加少少嘅黑胡椒啦、鹽啦同埋白胡椒粉落去，將所有嘅魷魚呢係倒晒落去呢個袋裏面呢，打個結，跟住之後就好似 shake 薯條咁樣呢，不斷咁樣 shake 就完成㗎啦。嗱，上咗粉之後呢，大概呢就係咁嘅樣嘅。咁你會見到呢，魷魚係唔容易甩粉㗎吓，亦都係每條平均沾滿晒所有炸粉嘅。好啦，跟住之後準備萬年油啦，呢個係用過幾次嘅。咁我哋等一陣間會分享點樣將啲油呢循環再用嘅。我哋加少少新嘅芥花籽油落去啦，跟住開個高中火呢，係將油呢係快速加熱。你可以用食物溫度計呢係量度啦，攝氏170度，或者呢你筷子呢係冒上好多嘅氣泡呢，就可以開始炸㗎啦。炸嘅期間呢，逐條魷魚酥呢擺落去啦，咁避免佢呢黐埋一嚿啦，同埋保持呢個高中火加熱啦。一開始高溫呢，佢嘅炸粉呢就會快速定型，就唔會咁容易甩粉啊。之後同埋俾第二個 tips， 大家真係要注意啦。我哋可以搖晃油保持一個傾斜嘅狀態啦，令到魷魚可以均勻咁樣浸喺油，同埋搖晃啲油仲可以減少彈油嘅情況添啊。喺炸嘅時間方面，第1分鐘用高中火啦，第2、3分鐘呢，我哋轉翻做中細火，最後1分鐘呢，係轉翻做高火呢，加熱呢，逼出油分，令到啲魷魚呢係更加酥脆啊。我哋第一批嘅魷魚酥已經完成啦，大家望下個樣啦。擺喺度呢，擎乾啲油呢，30秒後就可以食㗎啦。好，我哋仲有大把未炸，所以用同樣嘅方法呢，係快速呢係炸晒啲魷魚佢啦。其實都真係幾方便㗎。呢個小食嘅做法，油又可以重用啦，所以呢，好鼓勵大家翻去試下㗎。哇，咁快就完成啦！大家睇下個樣係咪炸得好靚呢？頭先講咗啦，啲油千祈唔好嘥咗佢啊！我哋呢係用一個嘅格呢，係過濾3、4次呢，就可以重用噶啦。記得要擺雪櫃。如果各位網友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記得呢係俾個 like 我啦，訂閱我嘅頻道同埋分享出去，令到更加多人知道。同埋呢，記住打開呢個小鈴鐺，下次最正嘅食譜你就會即刻知道噶啦。仲有識食嘅，千祈唔記得呢加呢個淮鹽啊！加完之後就邪惡到不得了噶啦，真嘅鹹香、外脆內軟，呢一個食物真係邪惡到一個點啊！好啦，我哋食嘢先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